到有田光光，我今日帶大家去海洋奇觀。哇！好新嘅海洋，呢度龜喺邊啊？哇！有海龜喎，好大隻啊！佢笑。我哋要保護海洋，我哋要認鼠，我哋一齊去熊貓館度睇熊貓啦！嚟到熊貓館，我睇緊熊貓同埋金絲猴。好搞笑啊！佢哋。我表演緊啊！我承諾我會好好保護海洋動物同瀕臨絕種動物，我哋一齊加油啦！